謝大家今日嚟到呢度去參與我哋呢個表演。除咗你哋，我哋仲有好多單位需要多謝。首先呢個演唱會嘅成功，我哋要多謝主辦及經理人公司 MakerVille、冠名贊助 FWD 富衛保險。優先站票 The Club 聯合贊助彩豐行。攞咩啊？我青葉學位咩啊？全力支持青葉學。一起步走，叱咤903。幾位嘉賓？好，我哋行近啲先。係，行咗出嚟先。啲人要行出嚟，多謝㗎。係。呢啲人咧嚟緊啲人好重要啊，所以我哋要行出嚟。哇！我哋而家好似好艱辛嘅，哇嚇死我！OK， 好叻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多謝我哋嘅幕後功臣啦，多謝我哋嘅 Susanna， 仲有 Janice， 仲有金莎，仲有演唱會嘅策劃總監 Karen， 仲有我哋演唱會嘅執行總監 Stephanie。仲有我哋 event team 嘅同事有阿 Pat、Vanessa、Jerry、Sophie 同埋 Charlie。好，仲有我哋一班好靚女嘅 dancer 朋友，包括，不如我哋首先請佢哋出嚟先，包括有 Olivia、Wendy、Jolene、Trista、荔枝角 Britney Spears、Mickey 同埋 Ira。包括跟住我哋好多年陪伴咗我哋好多年嘅姚老師姚 Sir， 姚爸爸，好靚仔啊！你太靚仔啦！仲有我哋 Carlo， 小心啊！係海洋老師 Ocean， 同埋咧同我哋一齊幫我哋 train HIT 嘅 trainer Utah 係邊個仔啊？我今日好似好多謝導演組嘅每一位工程統籌 Ampers， 大家掌聲先咯！跟住好重要㗎，多謝我哋嘅所有嘅團隊，化妝師新 BB。Janice、Percy、Kathy、Jenny， 遮住咗。髮型師 Thomas、Christy、Ricky、Smile、Yan、Lee， 仲有我哋嘅造型師 Centric。同埋我哋好靚嗰啲帽咧，係代拎幫我哋整嘅，係整出嚟㗎，每個人度身訂做㗎。仲有各位幫你着衫嘅 Jessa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 辛苦晒。跟住就要多謝台前幕後所有工作人員，同埋仲有咁多年嚟照顧過我哋嘅車隊，仲有幫我哋拍 BTS 嘅 Ash， 係啦，跟住咧就梗係要多謝我哋嘅 AM Team，Jocelyn、Wayne、Sam、Sarah、Ava、Polly、Kobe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有哋有。咁當然啦，最緊要嘅就係要多謝現場觀眾啦，多謝你哋支持我哋，多謝。
唱會叫 Game On 啦，一陣都會再講多次嘅。但係今日最後一場啊嘛，所以想邀請我哋嘅隊員，大家都講下感受咁樣咯。不如我哋講先啦。好多謝大家，真係冇諗過會收穫到咁多愛咯。我哋一直以嚟，可能我哋大家講翻多少少我哋自己，就係我哋都係幾冇自信、好混亂嘅人啦。大家都係即係換衫都好混亂嘅，所以要拍條片，即係就俾時間我哋換衫。咁所以我哋即係大家好冇自信嘅時候，每當演唱會見到每一位大家，就覺得好開心，同埋冇諗過大家會同我哋即係識唱我哋嘅歌，我已經係覺得好感動嘅一件事。多謝大家。